大家好，咁樣咧，今日我又買咗一隻新機。我今次買嗰個咧，套餐咧就係呢一隻眼鏡加遙控光嗰隻叫做體感唱飛套餐。咁點解我冇買 RC2 控嗰個套餐咧？嗰個增強圖傳咧？因為咧我本身咧有 RC2 嗰個控咧，咁我諗住咧就可以共用，咁就唔需要買嗰個，因為我冇眼鏡，因為之前嗰隻阿翻得三阿翻得二咧嗰隻機咧已經放咗啦，咁所以我所有眼鏡都冇晒。咁因為咧，咁360戴隻眼睇嘅另外一個感覺嘅，咁同埋我嗰個 Fit 咧已經係有嗰個 RC2 控咧，所以我就唔需要走去買過，咁我諗住可以咁樣用嘅。咁其實呢隻機咧5488嘅，咁仲有退稅。咁退稅咧，佢就係退600幾蚊，人仔603.68，咁就買咗1年 Care。咁樣咧，佢就因為咧，佢嗰個要收行政費啊，退稅嗰度嗰間銀行咧，咁佢收咗109.76，咁我正式其實係收到493.92。咁隻機就係大約係5200幾人仔。大家咧真係諗住買增強圖傳咧喺大陸，香港咧就用唔到，因為香港咧就係用唔到4G 嘅，只有內地先用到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要買4G圖傳咧，你就必定要喺內地買，否則咧你所有機咧都係冇增強圖傳嘅。咁因為咧我都唔好話經常，我間唔中我都會翻內地去啲長線旅行咧，咁變咗咧4G圖傳對我都幾重要，因為同埋呢隻機而家個抗風能力去到5級咧，咁佢隻機又大咗，咁我覺得即係我睇 YouTube，我而家個部機都仲未開嘅，新速速，係咯，我自己買嘅，喺華強北嗰邊，咁變咗咧都係講多聲咧。如果你買增強圖傳嘅，就一定要買 RC2 控嗰個。咁如果嗱，咁我哋話，如果我仲想玩眼鏡嘅，想有啲體感嗰啲，又玩 FPV 嗰個咧，你分開買，其實唔係好貴，因為佢本身嗰個眼鏡咧，佢跟嗰個 N3 嗰個控咧，同埋搖光咧，N3 控我問過啊，係1400蚊人仔，同埋搖光係500幾人仔，即係接近600，即係兩件加埋2100。咁你如果你將佢嗰個退咗稅嘛，即係如果係5488咧，即係5200幾咧，你再加多大約係2000蚊到咯。咁因為你買個光亦都有得減嘅，所以你睇你點配搭啦。咁變咗咧，你就一定又有增強圖傳，又有嗰個眼鏡體感嗰個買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冇諗住要4G 增強圖傳咧，咁你就可以唔使理啦。你就咁想玩眼鏡啊，玩穿越嘅，就直接買360體感飛行套裝5488，等佢退稅就5200幾，咁就有得。咁你就要買個 Care 咯 ，Care 咪398一年，好似唔知500幾定600蚊就2年，咁咪睇你大家選擇啦。咁我今日主要咧就係開箱，咁開箱就係其實好開心嘅嘢。咁佢本身咧，嗱我睇一睇啦，佢呢盒嘢咧，佢係有咁樣咧，佢跟住咧會佢咧呢度咧會有一個叫做飛機啦，有嗰個叫做電池3粒，眼鏡 N3 一個，RC Motion Free Control 一個，袋一個，擺晒所有嘢啦，同埋一個充電管加USB 充電器，4隻翼掌翼6個時一個，同埋喜樂墊一塊，手繩一條，同埋嗰啲軟布俾你抹嗰個360嘅，同埋嗰啲paperwork 嗰啲嘅。咁我而家拆出嚟，嗱呢個位置，你睇下咁樣拆，哇幾靚！
興咁樣拆咗隻機啦。好，拆完咧我就逐件你出嚟。好，佢咧就有個 QR code 俾你嘅，即係如果你首次玩唔知點嘅咧，佢應該會教你點樣裝 DJI 嗰個 Fire Apps 啊，即係嗰啲咧，同埋點睇啲片啊、學嘢啊、手冊嗰啲咯。不過如果你玩嗰度唔使㗎啦，唔使理㗎。好啦，跟住我攞出嚟先。咁一個殼冇嘢嘅啦，呢度已經係。咁我擺地下先，我擺呢度先啦，咁靚靚地㗎嘛，起碼有個 DJI 嘅背景喺度。你睇下個袋幾大，係啊，真係好大。所以如果你帶出街咧，究竟你會唔會帶呢一個咧？真係見仁見智啊！嗱，呢度又有張貼紙喺度，呢兩張貼紙向下掹，哇！黐得好實。好，咁啊貼喺上高，真係。將啲嘢擺翻去先，唔好咁嘢。好啦，咁咧都係一罐嗱咧，罐乾型幾大嚿，嗱啲舊位收幾靚，有埋條帶喺度箍住。好，咁而家打開條帶啊！好，嗱佢呢度咧個袋呢度有一堆嘢啊！我攬開條拉鏈逐樣啦。呢個快速指南，同埋有啲貼紙嘅。嗱，有四隻翼，掌翼，跟住兩個防潮袋。頭先講啦，呢個六角匙，呢個抹眼鏡布，呢個梯絲嘅線，呢條線咧其實好用嘅，冇嘥咗佢。嗰條線好粗嘅，同埋咧佢過電應該好好嘅，因為佢有埋 data 個效果嘅。咁我擺翻落去啦，咁就拎咗隻機出嚟先。嗱，呢隻就係嗰隻機啊，用個袋密實保鮮袋嗰啲啦，咁就封咗嘅。咁我擺啲片出嚟先，好輕喎，其實隻機冇入邊啊。嗱，呢個就係先嘅戰地板啊！呢啲如果其實你都知啦，大家平日去啲草地玩咧，有呢啲拍板就好啲啊，因為冇話要打到草同埋整污咗隻機啦。降落升降嗰時，咁跟住咧再有拎呢個就眼鏡，然後呢個就手柄，呢個就唔知係咩嘅，可能果牛充電管家，係啊，有機會啊。跟住呢度就冇嘢啦，咁我擺上去先，咁我逐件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而家開咗呢塊板先啦，我都唔知有幾大喎。其實一般啲航拍機其實要買好大塊嘅，如果唔係。佢有啲咧，有時大風咧，你知啲航拍機有時都好大風，一吹起咧，嗰隻機飛走咗，唔係呢塊嘢飛走咗。嗱，你話係咪好大咧？就見仁見智。擺呢隻機可能啱啱好，如果你擺啲 Mavic 4 Pro 啊，
你 mini 都冇問題，擺 Mavic Pro 部應該冇問題。嗱，後邊個 DJI 張喺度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反光好難睇，係咯，咁樣。好，咁我收翻埋先。但係好細心喎，整啲牛油紙呢度咧，我咪驚黐住咗咧，會驚溶咗。我咁都擺埋佢先。而家咧就開呢個盒啦，應該充電空間。嗱，聽下有幾格，驚你嗨到開關掣，可能好細心喎，呢個細心嘢喎，你真係。嗱，好嘢。嗱，嗰粒電好薄，但係好長。嗱，有燈嘅喎，因為以前咧嗰啲未激活部機咧，即係未激活個電池係冇燈嘅喎。哦，如果咁得意有燈，咁都好嘅，輕飄飄。好，咁又擺埋邊先。嗱，跟住咧呢個就係 motion control。motion control 即係如果你玩開 Apollo 2都係嗰隻嘅啦，咁樣呢個就開關掣啦，呢個就錄影啦，呢個就搖桿咧，左右即係呢個左右上下咯。呢個咧就係 H 字咧，就係呢個就係返學，自動返學。呢個咧就係控制嗰個玩花繩啊，有時啊，不過我唔係好記得，你到時咩咧？咁另外有條手繩嘅，好啦，跟住咧攞埋眼鏡先到飛機咧，係咪？大佬最後出現㗎嘛。呢一隻嗱，呢一個好處咧就係譬如我哋啲戴眼鏡咧，就唔使成日除來除去，真係直接笠咗入去。嗱，呢個合拍海綿，仲有塊鏡片保護墊，哇！好細心嘅，裏面仲有兩塊嘢喎。使用前先移除啊！咁你隻眼咁擺落去已經搞掂。係啊，呢度咧就係我呢度條線已經綁咗啦，已經好靚喎。呢個咪扭嗰個鬆緊咯。嗱，等你經條繩鬆出嚟，咁咪扭翻實佢。呢度插 SD 卡啦，好啦，而家呢個大佬出嚟啦，呢個就係大佬。佢有400幾克㗎呢隻，哇咁鬼堅嘅！嗱，Neo嗰啲咧，呢度有保護蓋嘅呢啲，但呢啲冇㗎，所以要小心。佢就係保護外邊呢個位咯。嗱，佢已經整咗個警告，叫你唔好擺手落去嗰啲位，整親到佢，以免燙傷啊！哦，唔係電池位嚟㗎，嗰個係。另外咧，呢個位咧就係呢個擺電池位，話俾你知電池會過熱，小心啊！呢個就係擺 SD 卡嘅，佢有40幾 G 入邊嘅。咁同埋有個 Type-C 嘅，可以插住佢連個電腦度攞嘢啊！但佢話好似咧上下載出嚟啊 ，Output 嗰條片咧有成100 M 個數據速度喎，好快。咁底有呢度有個避障啦，
同埋81個 dB 可以分配啊嗰個噪音。係啊，咁佢呢啲獎就用6個時刷嘅呢啲。咁我而家打開呢個前蓋啦，前蓋點解？呢隻咁嘅，點解？我咁拉出嚟嗱，咁佢其實而家咧直情係呢一個咧擺咗1寸咧，嗰個咧360嗰個新嗰嚿嘢，即係 DJI 個360嗰嚿，好似成個擺咗落去咁啊！而家係啊，可以頂住嘅。咁佢未飛之前咧，佢就已經呢度有個膠喺度嘅，原來。未飛之前咁，點話飛咁樣？咁樣係啊，佢呢度有2個的嘅，咁擺喺度。咁佢飛起嗰時候就會咁樣轉翻停佢。咁我估佢咧同 Insta360嗰次啲類似咧，應該有嗰啲保護貼紙買嘅。同埋咧，佢今次話呢啲360咧，如果個玻璃爆咗，可以有個套餐買版嘅，就自己即時換。嗱，咁我覺得兩睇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套嘢成500-600蚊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拎翻去DJI 維修可能平啲。你自己買嗰套嘢分分鐘嗱，除非你好急玩，即係因為咧你爛咗要 send 翻去咧，一來一回又要時間嘅。但係如果咧你話好急玩咧，你就真係要買嗰套嘢，因為你如果炒咗，你即刻諗住嚟咯。嗱，同埋呢度咧，呢度有避障啦，360避障啦，跟住上邊有拉打啦，紅外線。咁話照睇佢話咧，呢個紅外線應該係cover晒人哋機嘅。即係睇人哋嗰啲片咧，佢就係咁講啦。咁但係先開我都唔係好識開，其實講真，我都開嗰時都有少少暴力咗，可能要開得幾次先知究竟係直唔開。攣落去，兩邊夾啊，兩邊攣落去呢個位。面嘅，不過好細位喎，咁揸住，手指粗啲可能唔得。係啦，咁樣咧就我會咁開箱，而家暫時就係咁樣啦。